唔使食飯。好，現況咁啊，係一個縣啦嚇，咁就係喺那覇啦。佢人口好少嘅咋，146萬啊。咁咧，佢其實都可以揾到啲嗰啲叫 racial subgroup 嘅，即係有個叫 Okinawan 啦、Miyaku、Yaeyama and Yonaguni subgroup。咁呢啲唔使理佢啊。有興趣咧，上網睇咧就會分得清楚啲嚇。咁咧，值得一提嘅咩咧？Okinawa 嘅人係好長命嘅。They claim as to be the highest longevity， 即係話。而家第二，冇所謂啊！第一、第二都係勁啦嚇。咁咧佢超過100歲嘅有457人喎咁咧就係亦都係咧唔止長命啊！嗰個一般嗰啲嚴重嘅病佢都係好少嘅，包括咩 heart attack、stroke cancer、Alzheimer。呢啲咧都係比較少啊，同埋最重要嘅有90人咧，唔係有好多人啊，90歲後咧都可以有 sexual life 㗎，咁啊點解咧？就話好可能啊，因為食嘅嘢啊 ，no fat、no salt。同埋佢嗰個 attitude 啊 ，positive。啲衰嘢俾細軍食晒。咁呢啲過100歲嘅呢啲嚇。咁咧琉球咧就係即係大家都會聽過嚇，係全世界所謂叫 Blue Zone 入邊嘅一員啊嚇。咁咧就唔知點解冇香港嘅喎，冇嘅喎，我哋唔算可能咁個 Blue Zone 咧就包括係喺加州啦Costa Rica 喎Sardinia 意大利喎我哋上一次講 Sardinia 都有講啊。佢100歲嗰啲女人啊，嗰啲相啊貼晒喺街嘅。係。佢成日行山啊嘛，行好多路啊，行成1個鐘先行到山頭。係啊，會嘅。高松嘅條件係咩？100歲以上，好多100歲以上。咩叫多啊？唔知啊，即係你慢慢研究啦嚇，硬知呢個咧就係 Blue Zone 其中嘅一員啦嚇。咁啊，你想知道清楚啲點解咁長命嘅食咩咧？呢度有啦。番薯係70% sweet potato。其實係番薯好食嘅，番薯話係。係啊，12% rice，7% 食麥製品跟住 soy legume， 食菜啦、水果啦之類就係咁，你可以由而家開始跟住佢食，就可以100歲咁咧經濟幾樣嘢嘅啫 ，tourism 漁業farming 同埋咧呢個 US military base 其實帶好多入息嚟嘅即係禍害多過入息咧咁最重要咧就係 tourism， 其實 tourism 最重要嗰個疫情嘅時候好慘啦，而家已經恢復1000萬個遊客。咁雖然係即係有咁多嘢咁喺成個日本嚟講咧，最窮嘅 per capita， 因為日本政府根本冇咩措施去幫佢47個縣之中咧最渣 ，unemployment rate 32%。哇！係啊，咁你當個數字錯啊，除一半都唔得了。仲要最長命，仲要失業。就係因為唔使 stress。唉。OK。想講好啊。長命首先number one失業，要耕田。咁講嘅話咧就係
而家都係日本語為主啦，但係 modify 咗嘅modify 咗，咁啊統稱咧佢個名叫 Shimikutuba 咁再分係6種琉球語言唔同嘅島講啲嘢都有啲咁多唔同，咁就係個 original 嗰個琉球語咧就已經慢慢死亡啦咁咧佢嗰個琉球沖繩咧以前就係有過佢獨立語言同文字嘅咁而家呢個圖講得好清楚啦。獨立語言咧就係7至9世紀嗰啲分化啦，文字咧又慢慢搞下變咗中文啦，變咗中文咁講嘅話咧，亦都頭先提過啦，因為福建人多嘛，福州嘅官話，即係國語嚟講係福州國語咁亦都有人揾出嚟咧，琉球古字個字，即係有邊個17個符號，但係唔知點解，冇人知點解。咁話原本有100個嘅，而家得返17個，咁呢啲得個之字啦咁啲文字好多草書咁幾靚手理啦好多啲咪古書咁咧就日本人佔領咗之後咧，就係限佢哋唔準講琉球嘅土語嘅。咁如果你要講嘅時候，就俾人罰嘅，就攬一個牌喺個身嗰度，叫狗牌就罰你嘅。咁所以係好論盡。宗教都好複雜下嘅，即係炒埋一碟嘅主要都係仙徒但係亦都包咗好多中國嘅宗教喺入邊尤其是風水道教風水道教咁咧，佢嗰個仙徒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叫 Ryukyu 仙徒，因為咧佢加咗好多嗰啲地區嘅神話神化咁呢個。你嗰個70%嘅圖應該都啱啱過半咁好似，都唔夠一半係喎，有啲誤導有啲誤導咩講宗教會有啲離奇嘢出現。冇理由50啊，應該60點9啊，應該係有啲重複嘅，一定有2個格。錯咗啦好啦咁咧可以睇到拜祖先尊敬先人係好重要嘅，即係唔知你信乜嘢教啦咁嗰啲墓碑咧好中式嘅，好中式啊！你一大到咁大嗰啲咧，新界都見到有啦好多咁呢啲係佢嘅清明上河圖即係去拜山一樣我哋拜完山就喺度。樣都中國喎，好中國，不過冇隻乳豬冇隻乳豬咁頭先有影過呢位叔啦拜祖先係非常之重要，係有一個叫清明祭玉靈咧，呢個就係舊時嗰啲皇帝嘅陵墓嚟嘅咁而家每一年都去拜祭，好隆重㗎。一個豬頭呢啲好中國啦，敬拜祖先咁祖先有神位嘅屋企，有好似神主牌樣嘅嘢咁亦都拜呢啲咁怪怪地嘅一個火神咁神道係最犀利啦咁有個 high priest 但係咧其實主要嘅儀式都係由女人做嘅。呢個神女唔係嗰隻就叫做 Noro 或者叫 Uta 就主持嗰啲儀式嘅，咁梗係有神社啦有大有細啦咁亦都有啲咁嘅怪嘅東西叫 Utaki 即係一個地方有啲特別嘅，譬如好似個石罅咁樣咁就話以前好多神喺度住過咁又可以拜嘅即係同我哋拜香港都有㗎啦，望夫石嗰類咁嘅嘢啦
咁呢啲又有啦嚇，呢啲又有啦咁呢個好福建啊，成日見到嘅香港都有嘅呢啲街道啊咁石敢當係咩咧？就佢呢度咁解釋啦中國台灣閩南琉球喺呢啲咁嘅地方啲牆角即係通常話啲鬼踎喺牆角㗎巷路口橋頭三叉路口咁被殺啦抵御路衝要衝呢啲咁嘅嘢咁另外一樣獅子琉球獅子咧就係雜種嘅，係獅子同狗嘅合體係咁好多嘅造型好趣怪呢個殘波大獅子呢個大嘅獅子好多係愛嚟做gatekeeper咁呢個係皇宮嗰個 gatekeeper 咁佢通常係成對嘅，一隻公一隻乸咁點樣分咧？嗰隻公咧就擘開個口嘅玩波就係佢要負責嘅咧就係招福，即係乸咧就合埋個口嘅，即係靜啲啦合埋個口，咁就守財。咁一嚟都係一對嘅咁造型好多好趣怪嘅，即係公乸合口開口，合口開口咁就好多呢啲好得意匯豐銀行呢一隻開一隻係冇留意喎，係咪啊？咁着嘅衫即係中國同埋日本嘅撈埋啦但係都幾中國啦咁呢啲接近明朝人嘅服飾咁最得意佢頂帽呢個日本帽嘅叫 Kanmuri Hachimachi 呢啲帽，女人嘅頭髮又係氏族上等人先梳得呢啲嘅咁仲有衫啦佢嘅 kimono 同日本本土係有啲唔同㗎又冇個咁嘅背脊嗰塊咁嘅有刺青啦刺青咧呢個好大機會咧就係啲 Inuit 嘅流傳落嚟嘅。頭先我哋開頭講嗰啲 Inuit都有刺青㗎嘛主要係女人刺嘅，就係個功用咧就話代表咗女人嗰個美同埋保護嗰啲女人嘅一度禁咗嘅，但係而家開始又唔知點解又復甦好耐之前頭先講嗰啲女嗰啲女咩神女神女都已經有㗎啦，即係啲古畫畫咧刺身呢個有解㗎，咩唔識解有解咁呢個恐怖啲，即係好似骷髏骨咁咁音樂啦，音樂佢有佢嘅特性嘅三種主要樂器，一個叫做三線一個太鼓，一個叫三板咁有唔同嘅種類嘅，有啲科務嘅咧就係宮殿嘅，即係招呼嗰啲大使諸如此類皇宮嘅有啲咧係俾普通人聽嘅咁呢個幾種主要嘅樂器啦，咁呢啲係好快跳過啦。咁即係有 classical 有folk嘅folk music，包括福咩福船刀嗰啲啦咁而家咧就有 modern and fusion 咁呢啲係宮廷㗎啦，好大陣仗㗎咁呢啲咧就係俾普通人嘅就好多呢啲民謠走場嘅有好多呢啲咁嘢咁呢個 modern 㗎啦，咁 modern 嘅 pop 咧，即係個Okinawa 都好行啦行過一輪㗎K-pop 咁舞蹈咧亦都有好多舞老人都有一跳嘅即係老人舞、約族舞、二才舞咁呢啲係早舞咁你好
好多劇場係表演俾你睇嘅，即係好幾中國啦咁啊戴呢頂帽呢頂帽係好琉球嘅特色嘅，就係大紅花嚟嘅，跟住有個海有海浪咁帆船帽呢啲咁嘢好啦 architecture 咁最早嗰啲啦，城堡啦就係嗰個城堡時期係咪用石做嘅？而家係旅遊景點嚟嘅，好多呢啲矮好多嘅，咁呢啲呢啲咁呢個就係頭先拜山嗰個黃墓黃墓嗰座嘢咁民間又係中國式到極啦咁呢啲屋啦，咁有啲咩有塊咁嘅嘢㗎喎？點解咧？因為好大風㗎，Okinawa尤其是颱風嘅時候所以唔好直吹入嚟啊嘛擋一擋啊嘛。咁同埋嗰個 roof 咧有啲特別嘅，因為佢用紅毛泥黐嘅，又因為颱風以前就咁擺唔掂多唔夠咁入邊咧仲係好日式嘅。咁呢個養豬嘅呢佢啲 tile 咧人哋係一個瓦通咁一塊一塊擺㗎嘛，佢係一條 modify 咗咁咧亦都有呢個叫做風獅爺啦，就頭先嗰啲獅子仔不過今次咧就擺喺屋頂嘅，主要咧就係可以擋風颶風嚟嘅時候咁就有呢幾個用途啦等正中間有一粒咁呢條屋風獅咁講個武術啦，咁因為唔俾有武器嘛，於是咪逼出嚟咧要自己做武器自己去學武道學武術啦。咁嗰個武術開頭嗰樣嘢咧唔係叫 karate 嘅，叫唐手話明唐啦嘛，唐即係中國啦，即係中國過去嘅咁慢慢演化咧，由唐手變咗做琉球手，琉球手變咗 karate咁樣嚟嘅福建武術家咁而家有唔知真係假1億3千萬個 karate 愛好者咁另外仲有大陸都好多人，我個孫女都學㗎啦。我個仔都學過，不過好兒戲嘅。咁鼓舞道就係用嗰啲架撐即係 improvise 嗰啲架撐，即係設計咗一紮舞蹈。咁食嘢喺 Okinawa 都好特別嘅，就係呢一紮嘢，就係呢紮嘢，苦瓜、豬、海葡萄番薯都有。海葡萄呢下嘢係綠醋，好有益呢度有講多種維他命有乜嘢糖鈣冇膽固醇咁呢個一種。另外一個沖繩麵沖繩麵通常咧就係用一種豬肉即係五花腩嚟嘅。嗰隻豬有名就叫阿固豬沖繩豬好食㗎。沖繩豬阿固咁呢哇！係即係你食完食海葡萄咁就得啦。呢個苦瓜苦瓜飯咁好多水果，咁有呢味嘢啦。咁好多我嚟做 dessert 海鮮大把，即係又靚。咁呢個我都走去睇，就一條呢個 bluefin tuna 即開俾你食嗰把刀利到飛起咁呢個細條啲啦呢啲 salmon。酒好得意喎，沖繩島啲酒都出名呢個啤酒，佢竟然間有威士忌嘅，有白酒嘅
咁啊黑糖啊，咁啊有點樣？呢個係即係其實係粗糖啫嘛，白糖就醃即係漂咗佢啫嘛，啊可以咁食嘅，嗰啲糖膠嚟嘅，係啊糖嚟㗎，一嚿嚿嗰啲係糖嚟㗎，係啊。係啊，係啊，可以咁咪咁食咯。咁啊有呢啲嚇。咁啊另外係佢其中一個島有佢嘅雪鹽啦嚇，又出名嘅辣油啦，又有咖啡添啊，真係奇怪嘅，唔知點嚟。咁啊 coral， coral。咁啊名勝啦嚇，名勝都有幾種，有幾類嘅，天然名勝、歷史名勝嚇，咁呢啲主要景點都喺晒嗰度㗎啦嚇。咁啊呢啲就係歷史名勝啊。咁啊沖繩島咧好得意，有啲愛貓之人去睇沖繩島去睇貓嘅，因為叫佢做貓島啊。有啲島咧個貓同人嘅比例係1:8嘅，即係8:1啊，8:1啊。咁點解咁多貓咧？咁啊〜好多原因嘅，貓以前係捉老鼠嘅，因為農業發達啊嘛，但係而家冇乜人種嘢啊，個個去晒城市啊，咁啊即係嗰啲貓咧就冇人理啊，留咗喺度啊嚇。咁啊另外咧就係啲美軍啊，幾萬人喺度啦嚇，好多有隻 pet cat 嚇，到佢離開個房地嘅時候就留低隻 cat， 於是係大把 cat。咁就四圍都係 cat， 咁咧呢啲就係 cat 嘅景點。主要大醒就係下邊白色嗰扎，白色嗰扎仲有兩個島嘅，一個叫 Takatomi， 一個叫 Aoshima。呢兩個都係好多貓嘅，咁有貓有兩種啦，貓店長啦，呢個係副店長貓啦，咁呢啲係流浪貓啦，流浪貓。8:1啊！呢個 Aoshima 好驚人啊！真係呢個有人想餵緊佢咯，即係跳起嘅呢隻嘢。呢係冇老鼠，即係食清晒啲老鼠之後仲生存。咁啊有啲咁嘅貓衫啊，貓衫貓袋啦。咁陽光與海灘啦，日本夏威夷當然有啦嚇。咁出名啲水係藍色嘅，咁有啲咁嘅酒店啦，浮潛啦嚇。咁呢個就係人都去打卡嘅。其實一個大草地，我唔覺得咁靚。咁點解會嚟咧？就係呢個上敬王咧，就話呢個地方好大，1萬人都可以坐喺嗰度啊，個草原啊，咁所以叫做萬座毛咁嗰度亦都有一個海參食嘅窿就係叫做象鼻岩，即係好似桂林嗰個啦咁樣去啦有都係嘅呢個啦。你個有水嘅，我有水嘅。咁呢度亦都係中意貝殼嘅聖地啊！大把貝殼有專業店係賣添嘅咁呢度其中一部分啦都係多到咁我都有買嘅，呢個我買嘅。到今時今日都揾唔到佢叫咩名，即係叫做 Dolphin Shell 嘅一種咁佢當地人都話唔知係咩名咁好特別咧。咁亦都有一種叫星沙，呢個唔係 seashell 嚟嘅，呢個係一種嘢叫做有孔蟲Foraminifera 係一種原生動物咁但係佢個樣就係一粒星咁樣嘅，咁佢成個海灘都有呢啲咧，咪叫做星沙啦。咁於是好多人就走去揾呢啲星沙，咁一樽嘅，咁我買一樽人，我揾嚟全屋都揾唔到，唔知去咗邊咁就有星沙啦。呢啲一樽賣。去
啊咁咧亦都係我都有走去坐嘅嚇，又話叫潛水艇，其實咧就係 semi-submersible，佢唔係真係潛艇嚟嘅，即係坐人嗰橛咧加咗重量沉咗落去，咁啊好嘅，即係你唔想整濕個身裝下都好嘅咁啊喺呢度入邊啦咁啊睇到嘅，睇到啲海底嘅，咁啊呢個船喺嗰度，即係佢沉咗係沉咗下節啫嘛，咁啊有啲人喺附近游水，咁你唔識玩呢個scuba 嗰啲咧，就係用呢個啦，好似一個痰罐咁樣笠住個頭，就唔入水嘅，就有俾個圓帶你，咁你咪喺個底嗰度行咯，咁又可以鯨魚嘅，即係出名嘅係睇 sperm whale， 即係長鬚鯨humpback， 咁啊當然可以釣魚啦，好啊，咁啊地質方面咧有啲怪嘢㗎 ，tatami ishi，tatami 即係日本嗰啲榻榻米啦，即係 columnar John 咧就俾佢海蝕啊磨晒上高啦，磨到平晒，就變咗一塊塊，即係呢個係好多地方都見唔到，喺呢度有，但係咧有問題啦，就要水退先見到，即係先行到埋去水漲咪遮住咗佢咯，即係香港嗰啲六角石嗰類嘢不過呢個係basalt嚟嘅，而冇岩。香港嗰啲就唔係嘅，香港嗰啲咧係火山熔灰岩咁樣1、2、3、4、5係未必一定有三角嘅添，係啊，有大部分都係六角，但係都有地嘅，即係佢個冷縮嘅時候個情況同埋個黏度唔同咧，就會唔同嘅。呢個都係嘅，1、2、3、4、5，勉強6啦。但 anyway 都好大你睇一個人嗰個比例，有個人喺度嘅。咁另外一個島呢個就係打卡島嚟嘅啫，呢個就去唔去都冇所謂。一定去，估定唔到嘛叫。有個叫心形岩喎，就係睇呢兩嚿嘢，好似個心咁樣水退就咁咯，咁我頭先開頭時候講咧有 coral 啊嘛 ，coral 即係有 limestone 啦 ，limestone 即係有 cave 啦，咁呢個玉泉洞係值得去嘅，係靚嘅，30萬年前就5公里咁長，但係唔係全部俾你入，得850米啫，咁夠㗎啦，即係你要睇夠啦，咁整得好企理嘅。就唔好話整到好似某啲大陸嗰啲窿五顏六色又加啲名，比如又孫悟空又乜嗰啲咁嘢咁呢個係成個 plan 咁入去，咁一路行21度涼㗎都入咁梗係嗰啲咁嘢啦咁有燈照起又好靚。咁另外一個石行島嘅呢個要坐船去呢個另外一款都好靚嘅。再第三種 Blue Cave 青之洞Blue Cave 係好難得嘅咋，因為某種情況之下一個窿一個 limestone cave 入邊啲水因為啲光嘅折射嗰啲咁嘅，整係好藍色嘅。咁最出名就係意大利啦 ，Capri 嗰個啦，咁呢個亞洲咧就應該係得佢啫，即係可以 claim 嘅，咁就要喺呢個下邊入去啦咁Snorkel 又可以 scuba 咁入去。咁另外一個 Cave Okinawa 啦，咁呢個喺陸地上高又入去啦，好多呢啲。
咁啊睇完呢啲啊可以有多啲文化啦，睇下啲 museum 啊。咁呢個 art museum 好大座，主要係講翻啲歷史嘅建築啊，嗰陣時係嗰啲屋係點起啊，啲殿堂啊，草嘅頂啊，咁啊入邊講嗰啲嗰陣時謀生啲漁具啊、音樂啊，頭先嗰啲畫，嗰啲畫好多都係擺喺呢度，屏風畫佢好多嘅，咁呢個近代嘅畫咧，海上生物啦、紀念品啦等等，咁另外一個 museum 就首里城啦，首里城咧就係1426年起嘅，就 based on 中國嘅城門，咁呢個就係首禮門。咁點解叫做首禮門咧？有歷史嘅就係明朝萬曆皇帝封咗呢個上永嘅詔書入邊講嘅，就圍以琉球國遠處海濱，係咪格津星教世修積貢竹青首禮之邦？咁你咪整咗咁嘢啊！咁咧佢係根據中國嘅紫禁城做藍本，但係有一個好大嘅分別，佢唔係坐北向南嘅。佢係坐東向西，因為西邊先至係真嘅中國嘅首都。咁佢要即係為咗要尊敬中國，所以冚唪唥係方向唔同嘅。咁個一咧就係嗰個主殿，個一咧向過嚟咧，左邊就係西邊就係中國。咁入邊啲建築好多門㗎。咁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就打到殘破啦，咁啊重建，見到而家咁啊，啲石城，好多門啊，歡會門啊，乜門啊，咁啊入去，咁啊去大殿、奉神、正殿入邊。咁啊有嗰啲嘢啦，即係嗰啲重新做過嘅牌匾啊！呢個嗰個皇帝坐嗰凳咧，咁咧每年咧就有一個叫做 Suri 首里 Castle Festival 嘅，就10月11月咧就係講嗰個皇帝叫被冊封啊，跟住就巡行啊。由首里王府一路巡到去市區嘅，咁呢個係嗰陣時嗰個情況啦嚇。咁嗱睇戴嗰頂帽都係明朝嘅帽，但係後邊嗰個就係清朝嘅帽，兩代出齊，穿越啊，穿越時空。即係我諗佢嘅意思就係明朝轉清朝嘅時候咧，佢要嚟到呢度再封過佢啊，戴翻一頂清朝嘅帽，係啦，即係戴呢個冠，咁呢個就係個冠啊，咁啊戴咗啦，咁啊呢個梗係假啦，唔係真嘅啦，咁啊出去啦，拜神先，跟住就出醒。巡行咁跟住咧呢個呢個 palace 咧就大火2019年有陰謀論嘅，一度唔燒，淨係燒咗個正殿，即係話佢哋想消除嗰啲同中國有關嘅嘢燒咗正殿，係咪唔知啊？冇人知嘅，咁啊梗係救火啦，度都唔燒，成日燒咗嗰嚿喎。佢話泄漏電喎，中間一個窿，咁咧點啊？起過咯，於是喺嗰度地方搭一間屋喺屋入邊起嘅，即係喺屋入邊起。包住佢，咁應該今年搞掂，
好，另外一個至聖廟啦，即係孔子廟。孔子廟都好耐喎，1671年喎，咁喺市入邊，至聖廟入去，孔子廟大聖殿，咁啊，假如年年有孔誕去拜啦嚇，萬世師表有教無類。呢、個陳立夫啊，即係國民黨時期嗰、個有教無類。呢、個孔德成啊，孔子 N 代唔知咩孫啊，由陳立夫天尊殿。好啦，到琉球村啦，琉球村就係一個俾 tourist 去睇嘅文化村，文化村都值得去嘅，因為有舞蹈啊，嗰啲咁嘢嚇。琉球啊，咁你又可以着衫扮皇帝嗰啲啦，度度都有噶啦。個船嘅模型咧，進貢嗰啲船啊，就喺呢度。嗰、個鐘啊，銘文。好啦，咁啊，二次世界大戰啊，打到咁燦爛，唔係燦爛，咁悲慘。咁悲慘咧，就留低好多嘢俾你睇。第一個就係冇紀念碑，哇！真係陰公，10幾萬當地人喎，呢個荒蕪嘅描寫。咁跟住落嚟咧，就係睇嗰啲。當時駐軍嗰啲基地嘅，有啲係 open 嘅，歡迎你去。呢、個又好近嗰、個皇殿嘅，去入去。呢啲地方咧，應該就係撞親都係鬼，一冚唪死晒嘅。咁咁呢個就係嗰個海軍大將4000人一齊自殺喎。1945年6月18嗰日唔好入去呢度。機槍堡，咁每年都係有呢個紀念追悼會。而家咧就成日去掘呢啲咁嘅遺址，水樽啊，冰嗰啲樽啊，子彈啊，槍啊，咁呢一紮嘢咧，22件咧就係美軍喺沖繩嘅時候打完仗咧就立走嘅，咁而家剛剛先還翻俾沖繩，咁應該仲有嘅，包括呢幅圖啊，呢個嘢。咁呢個 aquarium 亦值得去嘅。Once upon a time 係世界最第一，而家就唔係啦。而家祖國應該大過佢。長隆嗰個係應該係最好大過佢。咁但係點解要去咧？因為佢有一樣嘢咧，第度少見嘅，就係鯨鯊。鯨鯊係全世界最大嘅魚。咁咧就佢除咗養鯨鯊之外咧，仲係成功咁喺度叫做咩啊？繁殖到啊鯨鯊。鯨鯊就係最頂嗰條啦，全世界最大嘅魚好震撼嘅，即係呢個 aquarium 啊！真係好巨型嘅。咁佢係濾食嘅，濾即係過濾嗰個濾啊，即係冇牙嘅。哇！大條，一大到咁大啊！咁啊，另外一個即係 Okinawa 有個好處，第一佢近，第二唔係貴，第三咧即係老有咸宜嘅，
即係好多嘢睇嘅。你中意睇歷史又有，你中意睇魚又有，你中意睇山窿又有，食有得食。咁如果細佬哥咧，呢個係值得去嘅，大人就麻麻地啦。即係有啲動物啊，出名嗰啲馬仔啊，得千幾隻嘅啫。呢個係甩色獅子啊，即係白色嘅獅子啊，跑啦！夜間動物園咧，好啦，另外一種嘢又好特別嘅，bullfight鬥牛啊！1907年開始有嘅，就係同西班牙嗰啲唔同，佢哋冇鬥牛勇士嘅，亦都唔殺隻牛嘅，係牛同牛打嘅啫。咁咧就係嗰啲牛啊，就係唔同嘅農場佢自己養嘅，到時到後一年有20次咧，就攞出嚟鬥啊！咁啊鬥牛出埋酒添啦咁咧，如果你而家去咧，仲趕得切嘅，2026年2月7至到3月28。今日開始。係啊，因為趕得切。點分勝負啊？一陣間話你知。咁咧就有好多呢啲 poster， 就係主要喺呢度，最大嗰個燈就喺呢度，入邊係咁嘅，咁咧就每隻牛都有一個人負責，拉住佢同埋咧引佢去打嘅，呢個 coach 咁就好狼嘅，因為啲牛好重好大成大過西班牙嗰啲牛嘅。咁啊點樣叫贏咧？第一咧就係佢自己知道打唔贏咧，佢會放棄嘅，放棄行開嘅，即係呢個叫 submission 啦。第二個咧就俾人撞到冇力喐啊，攣低，咁就當輸啦。咁咯。我即係次唔同嘅，睇下有幾咩。咁啊屋企啦話而家好多 festival。即係你上網睇成扎咁啊列少少啦嚇，同中國有關嘅叫 Hari 端午節、龍舟呢個直情係中國人帶過去啦，就主要喺 Naha， 但係其他嗰啲埠仔都有嘅，就好熱鬧嘅，即係好認真啊，咁喇叭嘅，咁而家嘅燈會又係好中國啦，燈會。扯大纜，呢條纜真係大。October 12號，哇！呢條纜好，有個上巴至王啊，中間呢條纜，哇！跟住咧就係喺街嗰度 parade。就有1萬人 parade 嘅，呢啲人真係好投入嘅喎，橫掂冇嘢撈喎32%嘅失業，所以好開心。好投入。咁啊 shopping 啦咁當然有嘢買啦，咁個城市入邊有呢啲咁嘅，佢又唔係叫咩 monorail 呢個好方便嘅，好方便。咁啊可以去晒呢啲站，咁你可以自己去。咩嗰個城堡啊喺度噶啦，紅色一點啊首里咁步行街啦有2條好長啊，有嘢食有嘢買咁啦。咁亦都係呢啲去唔去罷咧 Galleria 呢啲咁除咗呢一紮，我哋冚唪唥主要講都係講本島有少少唔係本島，可以去啲出邊嘅島仔嘅，係咪有船嘅？咁我一個都未去過，即係下一次去就希望去呢啲島仔，即係有佢個特別嘅，你可以坐船，你可以坐飛機，坐船坐飛機。係啊，咁有呢啲咁嘢嘅喎，牛車喎，又有洞嘅喎，又有啲洞嘅喎，牛車喎，咁即係別有一番風味。
係咁啊，係咁多啦，多謝晒。咁啊會上網㗎啦嚇，之後。